第二節啊，今晚傾下限制級。咁啊，今晚亦都係書嘅時間啦。我哋但係一個，我覺得點解我中意睇呢啲書咧，都係獵奇色彩多啲嘅。係啊，啱啊。其實主要就係因為好奇啊嘛，因為你唔知啊嘛，好奇啊嘛。講咩書先咁樣？咁繼續呢個解憂情趣店啦。咁我係啦，講幾本嘅，但係後面嗰啲主要就係呢本。後面嗰啲因為講下啦，另外一本係叫做12位中國性工作者技術啦，同埋一個性事牛油和麵包，係啊。12位中國性工作者技術，技術啊，OK，係啦，我聽到技術添，技術即係 technique 啊，technique 係。咁其實咧，我即係因為即係其實籌備節目咧，即係都係好處嚟嘅。即係好似之前講筆記啊嘛，咁其實筆記都要即係睇翻先有用啊嘛。咁就籌備節目咧，我就記翻起原來幾年前咧，我仲有另外一本嘅，就係講台灣嘅酒店小姐嘅。哦，OK。係啦。咁啊，之前有集講過啦，酒店其實係算夜總會啦，即係台灣嘅酒店就係香港嘅夜總會啦。咁叫做咩名咧？咁我係揾嘅。咁你都有本介紹啊？啱啱醒起係嘛？係啊，有本介紹係話呢個特別啲喎。呢個對於可能啲聽眾嚟講有啲重口少少，但係咧個獵奇性，我覺得都相對都係高少少嘅。就係呢個叫做午夜男啊。香港男性工作者口述史係啦。呢一本我都想講嘅，呢一本我都。咁啊，嗰本台灣嗰本就叫《歡迎光臨五祥酒店》啊。咁啊，佢係一個大學生嚟啦。咁啊，喺唔係做夜晚喎，做呢個下晝嘅酒店小姐。咁啊，賺下啲生活費咁樣。咁啊，係啦。咁啊，都係佢啲故事啊咁樣啦。咁啊，佢係。結束嗰陣時就係疫情之時啦，咁樣啦，咁啊有興趣就可以睇啦，就唔會講得太多，因為都唔係好特別嘅，但係就係獵奇方面就係可能係異地啦，始終唔係香港啦，即係台灣嗰邊啦，咁睇下啲少女心啊究竟係點啊？咁我哋就翻去呢個解憂情趣店啦。咁呢個佢個店主就係姓呂嘅呂永恆。咁啊，佢頭先講咗啦，就依間鋪頭就2010年開啦，咁開咗15年啦，咁就結業啦，就因為種種原因啦。咁佢首先講佢個鋪頭先，咁佢點解開咧？就係因為佢又係啦，留學美國啦，咁留學美國咁佢之前佢受到嘅教育或者覺得香港嘅性教育係缺乏啦。佢其中一個故事咧就係佢來經啦，即係10歲嗰陣時第一次嚟月經。咁佢就好唔識啦。咁佢其實都係我哋呢一代嘅人嚟嘅，即係都係30幾歲咁樣啦，係啦。咁佢又特別喎，佢唔係多數都係有少少。我哋有少少係有少少係 stereotype 啦，覺得可能即係咁對呢個性咁倡議嘅，多數都可能係lesbian 啊嗰啲啦。佢唔係喎，佢異性戀嘅喎，係啊，係啦。咁啊就係咁啦。咁啊佢嚟月經啦，咁佢覺得好驚啦，咁佢就衝入個廁所嗰度，就覺得流晒血啊，好驚啊！咁跟住就佢揾佢阿媽啦，跟住佢阿媽就衝入即係同佢入廁所，跟住俾包衛生巾佢。跟住咧，佢就有個所謂童年陰影啦，就係因為佢阿媽同佢講教佢點用啊，跟住就同佢講：哎呀，唔好周圍同人講啊，因為佢即係佢個廳嗰度有親戚啊，有爸爸啊咁樣啦。咁唔好周圍同人講啊。咁佢就覺得性呢樣嘢啊，或者月經呢樣嘢啊，都係好似好羞愧嘅一樣嘢咁樣。咁啊係啦，咁啊其中一個佢個童年嘅陰影就係呢樣嘢啦。跟住之後佢去
去交男朋友啦，咁啊都係嗰啲嘢啦，就係覺得性好似只不過係滿足男朋友嘅性慾咁樣啦，直到即係交往幾年，即係可能第一個男朋友係5-6年，都係覺得只不過係性，只不過係滿足男朋友嘅性慾咁樣。咁直到咧佢交往第二個男朋友啦，就個男朋友就送咗一個性玩具啦，我諗係嗰啲震蛋嚟嘅。咁佢第一次收到咧，就覺得係驚訝嘅。但係就揾咗一個夜晚就試啦，咁啊終於都係嗰啲啦，係啦，探索咗佢嘅自己身體咁樣啦，佢係啦。咁但係係啦，啲故事都係咁噶啦，但係正常就係咁噶啦，呢個世界係啦。咁佢就覺得原來女仔其實都可以探索自己個身體啊咁樣，同埋佢就有咁嘅諗法啦，就可以覺得可以宣揚呢樣嘢啊，同埋即係個女性可以多啲自我嘅意識咁樣啦。咁佢就翻嚟香港就開始慢慢就開情趣店啦。咁佢依間情趣店有咩特色咧？咁女性主導啦，因為始終個老細其中一個大老細係一個女人啦。咁佢就唔賣呢啲陰部嘅美白粉霜啊，唔賣嗰啲陽具增大器啊，唔賣呢個催情口服液啊。催情口服液就好易理解啦，始終即係啦迷姦水嗰啲咁，佢作為一個女人咁啊，就唔會賣啦。咁跟住又亦都唔賣 AV 女優嘅飛機杯，佢賣飛機杯嘅，但係唔賣呢個 AV 女優嘅飛機杯。咁點解咧？係啦，即刻答你，就係因為佢覺得佢設計同埋包裝就多數以男性嘅視覺為主啦。咁係啦，咁啊帶有呢個物化女性身體啊。咁啊，佢覺得佢有一次走入其他嘅情趣用品店，即係未開鋪嗰陣時咧，就見到呢啲飛機杯，就覺得唔開心咯，覺得唔舒服咯，所以喺佢自己嘅鋪頭，佢就唔賣呢樣嘢啦，就係咁啦。咁佢但係都會賣飛機杯，只係唔賣 AV 女優飛機杯啫。係啦。OK。係啦。咁啊，佢係老細，咁佢可以選擇啦。咁當然啦。係啦。跟住本書就係講佢嘅心路歷程啦。咁由開始咁啊，佢就揾鋪頭都係一個困難啊，因為好多可能嗰啲業主就覺得租性玩具情趣店就係可能會搞 cheap 間鋪啊，咁樣個估值又低啊。咁佢點揾到啲鋪咧？佢就要話係亦都係真嘅。佢係話自己係賣內衣嘅，女性內衣嘅先有機會租到鋪咁樣咯。係啊，係咯。跟住佢亦都講少少嗰啲佢覺得2010年嗰陣時咧都係好性壓抑或者係對性係好禁忌，但係我其實覺得香港呢10幾年嘅變化不大咯，呢方面。但係係咯，係咯。咁佢首先佢提出就係喺啲雜誌佢想賣呢啲所謂性玩具嘅廣告，就一開頭都好似都好有興趣嘅，但係慢慢就嗰啲編輯啊都話都係唔得啦，可能要改啊，叫變成咩健康用品啊，咁先有機會係去賣咁樣咯。係啦，咁啊。但係你咁講起咧，你話香港呢10幾年咧，我覺得我又認同佢喎。我認同佢咧，大家對於性嗰樣嘢咧就冇以前講到咁禁忌啊，或者係大家係多咗好公開咁去談論性，同埋係嗰種特別係性嗰種帶嚟嘅享受同愉悅啊，即係嗰種性帶嚟嘅生理嘅一種享受，係即係多咗人去講呢樣嘢喎，係反而係我又真係認同佢呢樣嘢喎。
可能係普羅大眾係可能係，但係譬如係反而我哋之前都講啊，80、90年代嗰啲傳媒啊、大眾嗰啲文學啊嗰啲，就反而係越嚟越冇咯。係啊，冇錯。咁呢個係真嘅，呢個係真嘅，即係呢個係真嘅。你如果因為好相對，即係譬如你係正統媒體，即係譬如可能電視啊、報紙啊呢啲咧，你嗰個風氣係保守好多嘅。坦白嚟講係真係保守好多，保守過以前好多，我覺得係啊。咁但係相對而言，因為你有咗網上呢個 channel 啊嘛，即係網上呢個渠道，即係譬如你 YouTube 咁樣，或者係 TikTok 咁樣，anyway 邊度都好啦咁樣。其實係多咗好多嗰啲 YouTuber 啊，多咗好多人啊去講呢一樣嘢啦。就好似而家你講呢個情趣用品嘅老闆店，情趣用品店嘅老闆咁樣，老闆娘。咁佢基本上都成日上去啲 YouTube channel 度，我都成日可以見到佢㗎，都做節目啊嗰啲都有㗎，都係有啲人可以訪問佢咁樣㗎。有。跟住係啊，跟住然之後我又見到其實之前一排我都見到好多 channel 咧係專門係揾個女仔出嚟，係專門講性呢樣嘢㗎，即係要點樣同男仔去 kiss 啊，點樣去係口交啊，點樣去咩體位先至會有快感啊？究竟如果俾男仔顏射，你會唔會興奮啊？即係講呢啲喎，好乸癲喎，我覺得係會去到。又唔係好乸癲嘅，係啊，女啊多人睇啊，香港，唉係咁。咁正常嘅，咁我唔止香港啊，大佬真係。係啊，咁啊繼續啦，咁啊個主軸就係兩個主軸啊，幾個主軸啦。其實就係譬如，其實男女都有一個係shaming 啦，即係覺得羞恥嘅感覺，有啲咁嘅感覺。咁啊，佢講嘅女人咧，就可能對呢個身材啊或者樣貌啊，喺香港就比較壓抑啲啦，係啦，即係限定你係應該咩嘅體重咁樣，覺得自己嘅樣貌不夠咁樣。佢點樣顯示咧？譬如係好多有啲女人就係對嗰啲可能啲內衣覺得靚嘅，但係就覺得自己着落就穿唔起或者唔去係啦，唔 deserve 呢樣嘢啦，即係咯，係啦咁樣啦，係啦，咁啊係啦，咁啊男人又係可能對自己嘅 size 啊。就有一個疑慮咁樣啦，就譬如佢有個故事好得意嘅，咁有個後生仔就衝去佢個鋪頭就想買保險套，咁跟住佢問你要咩 size 啊？個男仔就話梗係要最大嗰個啦，咁樣係啦，最大嗰啲啦，跟住佢咁啊買完啦即刻走啦。跟住點知後幾日佢個男仔就 message 翻佢係啦，有冇事後丸買啊？因為佢係啦，因為佢用嗰啲特大嗰啲保險套就漏咗啲精去佢個女朋友嗰度，佢係驚做白趴係啦。咁佢好對題嘅，咁呢個都係對自己嘅憂慮啦，即係對自己嘅 size 嘅憂慮啊，係啦，即係係咯，咁樣面對唔到。喂，咁我想問下你有冇呢種憂慮先？我冇，我 OK 嘅。OK，因為我係 OK 嘅。唔係咁，但係都有憂慮嘅，都有唔係咁，但係我係 OK 嘅。但係譬如你始終都覺得會有得更好噶嘛。係啊，我譬如我夠長嘅，咁可能會唔會覺得唔夠大咧？係咪都有實點都有噶啦？係咪啊？係咯，但係其實唔使嘅。我以前真係都會有呢種憂慮嘅。我以前真係會有嘅，即係覺得因為以前你好坦白咁講，你所有嘅一啲關於性嘅知識，好坦白咁講就係嚟自 AV 啊嘛，或者係嚟自總之鹹片先啦，歐美又好，日本又好啦咁樣先。或者我哋之前講嘅鹹漫啦，夫妻成長日記。係啦。你見到應該睇多啲，都勁大啊嘛，係咪？你覺得勁大啊嘛，你就會諗，喂，你就會用咗嗰一種先係正常。你覺得嗰一種先正常喎咁樣，係啊，跟住自己呢啲好似唔及得上咁勁嘅，好似唔係好正常喎。即係我以前係會有呢種憂慮嘅，係啊，以前有呢種，直至係交咗第一個女朋友之後，即係認識第一個女朋友之後，
係啦，跟住真係發生過嘢啦，咁你先知道，其實自己都係正常嘅。嗯，跟住再加埋睇埋咪有好多嗰啲人講，即係有啲我記得以前睇過啲統計即係台灣好興嘅睇 YouTube 咧，即係睇嗰啲性嘅節目咧，咁嗰啲醫師啊嘛，又係女人嚟啊嘛，佢會講下究竟係即係佢會重視男性係長度啊、粗度啊定係硬度啊嘛，咁佢哋永遠話硬係永遠係最重要啊嘛，係啦，咁呢種就打消咗個疑慮啦，咁就冇錯，即係認識多咗啦，咁啊減少個疑慮啦，係啊，冇錯，係啦，咁佢嘅倡導都係呢啲啦，即係想大家認識多啲啦，咁樣就咁係咯，咁啊即係呢啲疑慮無論男同女都有啦，咁啊喺呢本書就提到啦。咁另外同埋其實 size 太大，佢都話有個問題啦。佢係譬如有個外國人喺佢中環嘅鋪頭就買唔到condom，就係因為佢就太大啦。咁大佢亦都唔係愛嚟炫耀嘅喎，因為佢個女朋友都係佢本地嘅女朋友都係覺得太大，可能就好難去完事啊咁樣啦。咁其實唔止係細嘅，其實大亦都有問題啦。咁呢啲當然㗎啦，係。係啊，你知唔知我因為我自己出去玩啦咁樣啦，咁我用 Telegram 出去玩嘅，即係揾女嗰啲咁樣嘅。咁咧 Telegram 咧，你見到好多嗰啲女咧寫住咧就係拒絕巨龍咯。係。嗱，佢冇講話拒絕牙籤，我唔會咁講喎，係咪先？但係一定真係拒絕巨龍咯，係啊。係。咁另外啲憂慮講少少就係嗰啲title 啦，譬如我討厭我的陰唇啊，咁其他就係關於佢自己啦，呢個作者啦，佢係都係一個高嘅女仔啦，咁佢都係可能由細到大都係有啲少少霸凌啊，俾啲男同學啊，甚至係佢初戀嘅男朋友都覺得一座山啊咁嘅霸凌啊咁樣啦，都係一啲女性嘅憂慮咁樣啦。係啊，OK，係啦。咁另外一個故事就係30個故事到啦。咁我睇下有咩特別少少先，我想講。但係嗱，下一個題外話先，我想問下，即係你講開呢個情趣用品啦，我想問下你自己本身有冇試過用？有冇用過？飛機杯咯。你有冇用過？你有冇用過？我真係冇，係啊，我又真係好有興趣想問下你，即係飛機杯嘅體驗係點樣咧？飛機杯嘅體驗咪係一個直膠咯。咁你係咪用女優嘅飛機杯先？你係咪用？其實冇分別嘅，分別不大。即係最大嗰隻牌子，譬如紅色嗰隻牌子啦。你係啦。嗰隻同埋女優，我買嗰啲都係啲中下價嘅啫嘛，係咯。咁其實都係直膠感覺。咁你話入邊嘅感覺其實有真人嘅80%似咯，係真係嘅。咁啊又方便咁啊，係咯。咁你加潤滑劑咁就可以開心啲咯。咁啊〜亦都係其中一樣，其實要教育嘅，可能係你用得太多手咧，咁你可能慣咗手嘅你自己隻手咧嘅緊紮度咧，你去返真人咧就就可能就係嗰啲問題啦，可能快射啊或者遲射啊咁樣啦。咁其實可能飛機杯係一個好嘅嘢嚟嘅，亦都係佢呢本書想倡導嘅，就係性玩具係一個工具咯。咁咪飛機杯係都話可能有80%次，咁你始終係有少少習慣翻嗰種緊紮度咯，唔係好似你隻手咁樣係越嚟越緊咁樣咧，就對你個敏感度咧係可能越嚟越遲緩咁樣咯。係啦。但係當然啦，你譬如你嗰啲飛機杯咁，你太快嘅咁
你都係一個另外一樣嘢啦，速度又係另外一樣嘢啦，係咯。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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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啦，咁啊，另外一個故事就其實都幾有討論價值嘅，因為我覺得佢嘅結論同我嘅結論可能有少少唔同。咁有個廿幾歲嘅後生仔啦，可能大學生啦，咁就佢想買份生日禮物就去送俾佢女朋友啊。咁去情趣店，咁當然買呢個性玩具啦。咁啊，佢買一個可能係假棒咁樣啦。咁啊，就送個俾女朋友。咁個結果咧，就係佢第二日咧就翻嚟咧想退貨。咁就係因為佢講就係，我女朋友拆都冇拆，佢話入邊係依啲玩具，佢就直接掉俾翻佢，就話你當我係乜嘢女仔？咁佢個後生仔就解釋，只係生日禮物，想俾佢開心。跟住個女朋友就話，個男仔好下流，覺得係侮辱佢。咁啊，就係咁啦。咁係啦。咁跟住個店主就退咗貨啦。咁啊，咁佢嘅結論咧，咁當然性玩具係中性嘅工具啦。咁佢覺得係佢覺得係個女仔嘅問題啦。咁係咯，佢覺得係佢個女仔嘅問題啦。跟住就污名化呢樣嘢啦，或者禁忌呢樣嘢啦。係啦，咁啊，主要係咯，對性唔公開談啊，性快樂。但係咧，我覺得咧，就係其實係兩個人嘅問題，就係個溝通不足啊。我同你一樣，係啦。其實因為其實你坦白嚟講，你送禮物俾女仔之前，其實你要了解個女仔喜好啊嘛，你係要。即係你唔係話我中意呢樣嘢，我就懟俾佢，唔係咁樣啊嘛。即係譬如你中意打籃球，你中意買個籃球，好似送俾個女仔，個女仔唔會中意喎，係咪先？係啊。咁佢可能中意花，可能中意 Hello Kitty，可能中意 Snoopy，咁你仲送個籃球俾佢，佢唔會中意咯。呢樣嘢係，即係你想送某樣禮物俾女仔之前，即係正常嚟講，你都會嘗試下揣摩一下，或者諗下究竟佢會唔會中意呢樣嘢先噶嘛？或者佢收到咩反應先噶嘛？係啊。咁我覺得係，即係佢個店主就話，可能譬如覺得係一個文化，即係佢升華到一個文化嘅問題啦，文化反射啊，或者係啦，灌輸性玩具等於不正經啊。咁佢係可能係都係偏埋咗少少一邊啊，就係咯。都係宣導佢個立場冇辦法嘅，佢個立場，因為佢係賣性玩具啊嘛，佢係性玩具啊嘛。但係佢你講得啱咯，佢又太過於偏埋一邊咯。即係其實佢應該個男仔其實坦白嚟講，如果俾你想送個性玩具，帶佢去睇下，入係啦，即係入去呢啲鋪頭先咁樣咯。就算你唔講，你唔帶佢真係入去睇啊，你都要俾佢知道呢樣嘢係用嚟做啲乜嘢，或者同佢傾下。你起碼言語之間，你睇下佢有冇可能會中意呢樣嘢先。係啦，喺言語之間係啦。同埋大佬你生日喎，大佬黐線有冇？其實 OK 嘅，有嘅，係唔係咯？你要知道你個女朋友或者你個朋友係咪依款人咯？係咯。係啦，你話你同佢喺埋好耐，你哋大家哇真係佢都係一個好乸開放嘅人，佢就一路都好想要啲碌假狗啦。咁你買俾佢，咁就話啫。咁啊哇正啦，咁啊一流啦，係咪先？係啊，大佬啊，你如 OK，我知道可能我問過下，我覺得佢有機會中意或者點樣嘅，我會送，但我唔會選擇喺生日送咯。我會選擇有一晚去開房，同佢開房，或者去酒店玩，去旅行酒店玩嘅時候，跟住喺眾多一啲禮物之間夾住一份咁嘅嘢喺度，係咪先？佢拆開個即係好簡單嘛。嗱，你送咗佢好中意嘅手袋俾佢，跟住咧隔離有其他嘢喺度，咁佢拆開手袋好中意，好開心，跟住再打開，跟住話仲有一份小禮物嘅，睇下咁樣，跟住打開埋口，呢啲嘢嚟㗎，怕醜，係咪先？咁個成個心情個玩法又唔同㗎咯喎。即係你第一嘢送個假狗俾佢，梗係哇唔馬得啦，真係唔係講笑。咁係咯，有30幾個呢啲故事啦。咁大家有興趣可以
埋嚟睇下啦。都我見到都仲有少少嘅存貨嘅周圍咁啊。咁另外就係譬如嗰啲對自己焦慮，就係譬如變咗媽媽咁對自己嘅身體焦慮啦。一定會嘅，呢個真係一定會嘅。係啊，或者就算男人都會啦，即係老咗咁，你個體力又唔同，其實個個都會啊，人類都會噶啦。會啊，會啊！我而家都有中年危機，我覺得自己有係啊，80後係啊有啊！我成日覺得哇，自己好似勾地肥咗喎，唔係因為嗱，我好坦白咁講，我就84啦，咁我84而家都41歲啦，已經係41歲啦。即係你好明顯，你睇到自己嗰個外形啊，外形係即係好明顯嘅，係已經係老好多咯。啊，即係比起你自以為30幾歲嗰陣時，你覺得好仲係好年輕力壯嘅時候，你覺得哦嗰個成個感覺係唔同咗，真係會係啊。係跟住，所以你會對自己所有嘅身材上面啊，你都會有啲焦慮嘅感覺咯。你就會想啊，會即係做多啲運動去 keep 翻。係喎，係喎，要喎。係啊，都係喎。即係以前唔會有啊嘛。以前你覺得暴飲暴食佢驚咩啊？唔會肥啊嘛，好似唔會噶嘛。呢樣嘢係啊。而家唔係喎，而家哇，你覺得哇唔得喎，成個整體感覺好似好衰老咁樣，即係講成個整體嘅感覺啊。即係你唔 keep 就真係會衰老咯，就 feel 到。係啊，所以係有一種咁嘅，我唔得，我呢一排我就真係做多運動，我就覺得哇唔得，一定要即係點都 keep 翻下先咁樣咯，係要。係啊。咁啊，除此以外講多兩樣少少嘢啦，就係佢啊覺得最好嘅伴侶就係有啲佢又見到係譬如老人家咁啊，兩個夫婦咁啊，都過嚟去買玩具啦，亦都係女同性戀者啦，咁啊多數女同性戀者就做埋好多 research 啊、試啊咁樣就一齊過嚟買玩具啦，咁啊反而係可能異性戀嗰啲就多數係單一咁樣自己過去啦，咁樣啦。咁另外佢遇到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可能有好多性騷擾嘅嘢啊，咁樣啦，係啊，咁同埋佢係啊，咁呢啲真係睇書先知，可能有啲人喺個更衣室喺度自瀆啊，咁樣佢都周不時都有發生。即場試用，自瀆啊嘛，咪即場試用咯，即刻試咯。都係睇住睇，咁啊冇咁誇張，咁呢啲就真係要拆開嘅，我諗。我攞件衫，攞條底褲入去咁樣，咁係啦。總會遇到啲變態，一定會有啲咁嘅變態。係啊，咁佢唔止係本地人喎，啲鬼佬嗰啲可能係攞樽酒咁樣都試過上去，都係嗰啲好誇張咁樣喺度性騷擾嗰啲店主啊咁樣咯，係啊。會啦，佢哋梗係覺得你係咩噶嘛，即係覺得你係好開放，勁開放。係好開放啊嘛！你開得你啲鋪頭係咪先？你開得你啲鋪頭，你對呢樣嘢一定好開放啦，點都玩都得啦，係咪先？咁咪 flirt 下你咯，咪就係 flirt 下你咯。啲鬼仔好中意㗎，我有個 friend 啊，佢係即係佢夜晚放工啦咁樣，咁佢女仔嚟嘅，咁但係佢年紀都唔係後生㗎啦，已經都係可能都5字頭㗎啦，已經係叫做係。跟住佢有一晚放工，跟住過馬路翻屋企嘅時候，突然間佢身邊出現咗個鬼仔，佢話個鬼仔好後生㗎啫喎，應該睇個樣應該係。嗱，啲鬼佬波偏老啦樣，咁佢個樣後生啲，一定都係後生啲㗎啦，都係。咁佢話個樣可能睇落去23、24、25、26度啊，仲要差唔多呢啲咁嘅啦。跟住突然間問佢有冇興趣，即係翻酒店喎。但係你知佢醉咗嘅，所以佢哋係好乸癲嘅，係好乸癲。咁係我可能外國生活，我覺得冇乜嘢喎，問一句嘅啫喎，依句又反而癲。但係你唔會正常嗱，即係我當然我唔係話鬼佬係咩，但係我覺得佢哋係開放啲，即係開放好多嘅，係我覺得即係佢哋啲文化正常，對於佢哋嘅文化正常啦。但係對於我嚟講唔係啊嘛，我哋唔會話哇喂叫我翻酒店啊，3唔識7咁樣係咪先？嗱，你喺蘭桂坊玩又唔同，你喺老蘭玩又唔同係咪先？咁但係你唔會喺街度咁樣問人哋咯，你唔會係。係啊，即係我咁諗喎，係啊。anyway，好繼續。完啦，就係咁啦。我依本書就完啦，就係咁啦。咁啊，係啦。不如你講下你個介紹啊，你本書嘅有
喂，好啊，喂，咁我咧就誒，其實我之前咧就大概1-2年前啦，就買咗本書嘅，就頭先講咗啦，就係嗰個叫《午夜男男》啦。第一個男咧就係男人嘅男啦，跟住第二個男咧就係離男嗰個男啦，就係口字邊做個南方嘅男字嗰個男。咁就係叫做香港男性性工作者口述史啊。咁佢係真係好勁，即係嗰陣時我係因為睇報紙咧，即係報紙有介紹呢本書啊。咁我覺得好堅喎，真係唔係講笑。喂，第一樣嘢係我想像唔到係香港有即係我想像我係冇諗過啊！我係冇諗過香港係有男性性，即係唔好話香港，我係冇諗過有專為男同性戀者服務嘅男性性工作者。唔係喎，反而我係知道喎，即係你係反而已經知道咗先喎，已經係。唔係，即係唔係係呢啲係其實有少少係常識嚟嘅，反而係男人係嗰啲鴨係多數最大嘅 portion 係同性戀去同性戀係去幫襯嘅喎。係，因為在於我自己，因為我係一個直，即係我係一個好直嘅，即係直男啦，叫做係。唔關事，我都好知。但係呢個係我知道嘅，係。我知，但係所以我就冇得點諗嗰樣嘢，即係我就以為係鴨嘅，即係僱主通常都係女性咯，咁尤其是我不嬲睇開嗰啲都係話啊，好多AV 女優啊，都係為咗養牛郎啊，走去拍 AV 啊，中意取呢啲咁啊嘛。咁就係我係啦，同埋我自己以我所知嘅男性性工作者嘅或者係鴨嘅一啲好大嘅主顧都係雞啊嘛，即係女性性工作者啊嘛，就係啊。香港應該所以香港同即係亞洲地方應該唔係。亞洲地方大陸係㗎，大陸係好乸多啊呢啲。唔係，但係你有冇統計先？但係我覺得係你聽翻嚟，即係你聽翻嚟啦，好乸多啦。即係我睇過紀錄片，嗱第一樣嘢我睇過紀錄片啦，跟住然之後你好難做統，唔通我下做統計咩？講出乜嘢都做統計咩，大佬？係。咁我睇過紀錄片啦，咁我自己去玩嘅時候，聽啲女仔咁樣講翻啊咁樣啦。咁真係我都覺得真係都幾多咯。咁但係所以我就冇諗到係男同性戀者嗰一方面咯。係啊，因為可能我本身就冇諗過呢一樣嘢，即係冇去諗呢樣嘢啦。係。咁所以就唔知咯。咁但係當我睇完佢啲介紹之後，我覺得哇好堅喎！第一樣嘢竟然係原來有呢樣嘢嘅喎。第二樣嘢係佢揾到啲案例咧，係真係。我都覺得佢都8個案例啊嘛，8個男性性工作者啊嘛，跟住講佢呢啲從事性工作嘅一啲經歷啊嘛。咁我睇嗰陣時報紙咧就介紹，第一個介紹咧就係一個年約70歲嘅男性性工作者咯。哇！呢下我都更加勁。喂，但係成本書都係主要客源係基嘅，應該有啲係兩樣都會接噶嘛。兩樣都會有嘅，係啦，兩樣都有嘅。咁即係嗱，呢個又好可惜嘅地方咩咧？因為嗰本書咧，我買咗翻嚟，我嗰陣時買就好有興趣買，咁樣周圍揾嘅，係啦。最終因為好多地方都冇得賣嘅呢本書係，我係最終喺嗰個咩咧？深水埗有一條街咧，叫唔知乜鬼嘢街，好鬼多嗰啲文青鋪頭咧，賣報嗰間咧，賣報咧，我唔記得乜嘢街嗰個寫話，仲叫做大南街。有啲書店啊，係，冇錯，大南街冇錯，大南街嗰度就係有一啲好細嘅書店，咁啊喺嗰度揾到呢一本書咯，係啊，咁嗰陣時揾就好識嘅咁揾啦，但係好衰格，就係買翻嚟之後咧就放埋一邊，係啦，咁我就係揭過下咯，就冇認真去睇佢咯，係啦，咁啊，但係咧我印象最深刻嘅咧就係咧，佢嗰陣時我睇咗份報紙，咁份報紙去介紹佢呢本書嘅時候咧，就特登介紹其中一個案例，咁就係一個雖然唔係78歲啊，係68歲嘅男性性工作者咯，係啊，跟住仲要係影埋相喎，即係佢係出晒鏡嗰啲咁樣喎，係啊，你見到佢個樣咧，同你一個普通嘅中學，即係我好坦白講，佢係一個中學老師咯，即係你見到個樣係一個中學老師或者校長樣咯，係一個，係啊，即係呢個係我覺得冇打格嘅，冇㗎，乜都冇㗎。乜都冇㗎，出晒樣，乜都出晒嚟嘅。你覺得係哇個樣你睇唔出嘅，完全係哇佢做，因為佢同一個真係你喺街度見到嘅叔父，或者係你喺學校見到嘅校長，即係嗰種感覺，你明唔明白？
好正經，好正氣，然之後好陽光，係啦，嗰種感覺咯，你係，但係佢竟然係一個男性工作者咯，係啊，你嗰下就好震撼，頂原來我原來咁樣㗎，咁樣就係啊，所以就覺得好吸引，就買想好奇啦，好吸引咁就買咗嚟睇咁樣咯。咁但係好可惜啦，就係頭先講啦，就係冇乜點睇到翻咗下啊嘛。咁但係我對於呢個 David 嘅經歷都有即係根據翻啲報道咧睇翻咧，咁佢其實佢點解會去做呢一個男性性工作者，就係佢本身係一個同性戀者嚟嘅，係啦。但係因為你知佢嗰個年代，因為佢68歲嗰陣時，佢而家68歲，咁佢即係幾廿年前嘅話，咁嗰個風氣咪咁開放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佢係男同性戀者，但係佢都唔敢去公開，咁咧就結咗婚嘅，係啦，仲有埋小朋友添。咁呢個係好多嗰陣時嗰個年代嘅同性戀者佢會嘅其中一個選擇啦，叫做係嚇，為咗俾呢個正常社會所接納嘅話。咁但係咧，最後咧佢都頂唔順，都係要同佢老婆攤牌，咁啊離咗婚。跟住就個女又自然跟咗個老婆啦，咁所以咧就自此之後咧都基本上冇聯絡過啦，係啦，冇聯絡過啦。咁但係佢又好好彩喎，佢就話佢自己因為後生嘅時候咧工作同埋投資咧都得意，咁樣咧喺50歲嘅時候咧已經過一個退休嘅生活，係啦。咁但係咧佢就覺得50歲退休之後就悶啊。咁再加上咧，佢嗰陣時咧已經有一個比較穩定嘅，即係以佢嗰陣時咧，佢離咗婚之後咧，有一個穩定嘅男朋友嘅。咁但係嗰個男朋友咧都好不幸地因為疾病過世，係啦。咁啊剩翻佢自己一個，又退休50幾歲。咁佢覺得啊冇咩做喎，咁就試下喺大廈度開咗一間工作室啦，叫做係 workshop 啦，工作室叫做。咁啊做類似啲一樓一嘅嘢咯，咁樣係啊，咁樣開始咯，係。即係佢創業啊？係啊。為興趣。係啊，為興趣。佢話唔為錢，純粹為興趣。佢話。哇！真係好獵奇喎。係啊，即係我睇到咗，我好震驚，你知唔知？好震驚嗰樣嘢嚇！我唔為錢，為興趣啊嘛。係啊。因為係咯，我頭先因為有兩本嗰本書頭先講嗰啲一樓一或者係企街嗰啲。書都唔長講，因為睇好都係幾年之前睇嘅啦。咁都唔長講，因為好多個故事都係鄉下窮啊，就過嚟去一開始都係friend 搭 friend 咁嗰啲親戚啊，嗰啲鄉里啊咁樣搭嚟香港。首先就雙程證先3個月，係啦，都係嗰啲嘢啦。跟住就都係為錢咁樣，跟住就慢慢習慣咗就。下海咁樣，係咯，係咯，咁大概啲故事都唔係好特別咯，所以都唔會。但係有依兩本書，大家有興趣可以去睇咁樣，係。哦，咁我都要講一講咧，即係嗱，我陣間翻嚟講，因為我睇書嘅話咧，或者睇一啲嘢咧，即係佢哋有好刻板印象咧，就係頭先你講嘅嘢啦，就係鄉下窮或者要啲乜嘢事，咁所以咧就要。嚟到呢度打工，跟住然之後又俾人哋氹，或者俾人呃，或者自己多數唔係呃嘅，多數唔係呃嘅。我睇呢啲都唔係呃嘅，即係為咗錢嘅，多數冇呃。係啦，即係咁樣去做咯。但係佢哋覺得好似好平淡、好平鋪直敍咁樣啊嘛。但係我即係好坦白咁講，如果我自己親身經驗嘅，即係我去即係深圳即係去唱 K 飲酒，同啲女傾，跟住然之後自己去其實香港玩，同啲女仔傾偈嘅話，我覺得嗰啲故事係特別好多，真係嚇。你聽話，我覺得係特別好多。呢啲係可以揾一集講下呢樣嘢嘅一個，我覺得可以係。好，係啊。同埋等你睇完翻呢本書都可以再講詳細啲啦。係啊。咁啊，再講少少啦。咁呢個嗱，我講埋佢個名叫 David 嘅，化名 David 啦，叫做係。跟住係影咗佢間工作室出嚟嘅，咁都幾整齊、幾靚嘅，其實都幾乾淨嘅。至少俾我去開嗰啲女仔嗰啲係會乾淨啲，即係感覺上睇落去乾淨啲。咁當然啦，可能傳媒上嚟影相嘅話，佢會特登佈置得好啲咁樣啦。anyway 啦，咁但係佢就話佢嘅客人咧就跨度極大嚇，個年齡跨度喎。佢話下至18歲，上至90歲，係啦，都會嚟揾佢嘅。佢話佢當年最勁嘅時候咧，一日有8個客，係啦，勁嗰啲女嘅係。
應該同啲女差唔多。唔知啊，女8個客就算係要好勁先得咯，係要係好勁好旺先有8個客咯，同埋真係好攰啊嘛，大佬真係。係喎。係啊，真係好攰嘅喎，黐線。咁佢有冇講佢係一定零？佢就真係冇，我睇下先嚇。佢睇下先。咁呢啲啊，佢好似冇講喎，呢一個嗱，佢至少喺個報道冇講。係。咁喺大本書裏面有冇講咧？我就唔知啦。我今日之後咧，我一定會攞翻呢本書出嚟睇，係啦，好，一定攞翻本書出嚟睇，係啦，我一定要睇一睇先。係可能本書裏面有都唔出奇嘅呢一個係。好啊，都錄得好長啊，好豐富啊。咁啊，補翻嗰啲有咩少少新聞啦，桃色新聞啦。咁上個月咧有單就係有個台灣女仔就喺就要上庭啦，因為佢喺高雄嘅總圖書館咧就拍13分鐘嘅迷片。咁啊係啦，條女都幾靚嘅。咁就都係啦，同我哋第一節講嘅嘢相關啦，就係喺嗰啲 OnlyFans 度賣片啦。咁叫做台灣即係個 pat 啊人後啊，台灣人後係啦。係。咁啊會放下張相出嚟啦，大家可以睇片嘅話就可以睇到啦。咁另外一單又係台灣喎，咁啊咁之前就有幾個台灣嘅 AV 女優就喺日本出道啦，咁而家唔係男優啦，係偽娘啦，偽娘都有個出道。偽娘係啦，咁啊叫邵君啊，170cm 啊，咁啊就會喺呢個 WAAP 出道啊。咁啊就會一個偽娘。邵君啊叫做。係啊，偽娘大家都可能知道係咩？偽娘即係任何手術都冇做，其實係一個男人嚟嘅，只不過係中意着女裝咯。係啦，就係咁啊，有興趣就可以睇下啦。OK。即係之前就有個 Tiny 啦。係你講。講完啦。OK， 喂，之前有咩啊？你話有個台灣女仔叫 Tiny 名嚟嘅，係咯，係。哦，冇啊，因為你講起偽娘咧，其實我好坦白咁講咧，其實我真係中意睇嘅。唔係，sorry，我唔中意睇佢啲 A 片啊，我唔中意睇佢啲 A 片，因為我諗起佢 A 片我唔得嘅，我接受唔到，真係接受唔到啲 A 片，真係唔得。但係偽娘你走出嚟正常喺度做訪問啊，跟住然之後拍片呢一啲咧，即係拍 YouTube 片我講係，或者拍 TikTok 片呢啲啊嚇，咁我係覺得好睇喎，呢係。香港有個近排成日出嚟嗰個好 MK 妹嗰個，有個我知邊個啊，我知邊個，我都有睇佢訪問，我都有睇佢訪問。你有睇佢訪問？係啊，佢都我知道正嘅意思係佢夠膽講啊嘛。即係佢夠膽講嘅係啦。但係我自己即係其實變咗我哋同行咯，我哋可以講係我哋同行嚟嘅，我哋都係講埋呢啲咁嘅嘢。係咩？佢係呢？唔係即係講係咁講啦，係咪？都係差唔多，我冇乜聽過。哦，喂，我自己咧近排咧，我又好中意係一個叫做大陸嘅喺嗰啲大陸叫抖音啦，即係 TikTok 啦，即係抖音上面拍片嘅，做直播嘅，好出名叫做開心圓圓啊！哦，聽過。開心圓圓係元朝個圓啦，係咪先？都係偽娘嚟㗎。偽娘好靚女，真係唔係講笑。係。真係不得了！我有一排我都係勁沉迷，即係勁睇佢啲片都係唔係講笑。但係好似唔同啊！即係你係中意睇偽娘拍片係因為即係講少少啊！偽娘拍片係因為佢第一樣嘢佢係真係成個女仔咁樣嘅獵奇咯，其實真係都係靚女，仲係靚女啦。第二樣嘢係咧，佢同嗰啲叫做咩啊？嗰啲睇佢直播啲觀眾啊，或者係其他。大陸叫直播主啦，其他 TikToker 又好 YouTuber 又好，佢哋嘅互動咧，其實係正過男同女之間嘅互動㗎。因為咧，其他男仔咧睇同佢互動嘅時候咧，係會放膽好多㗎。係。因為知道你係男仔啊嘛，
同埋佢都直接表明咗佢係一個直男嚟啊嘛，即係佢都唔係同性戀，佢都唔係咩 DI 嗰啲咁樣啊嘛，佢就係直男，不過因為話流量，所以着咗女裝咁解啫，係好靚女嘅，係啦。咁所以嗰啲人係好放心去同佢喺度 flirt 啊，講好多好搞笑嘅嘢啊，即係呢啲我覺得就會好慘喎！其實呢個慘嘅故事喎，都係為咗錢點樣啊？為咗錢就要係啦，就要少少慘啦，就要男扮女裝。但係咁其實唔係嘅嗱，咁你如果冇睇過佢，你覺得佢慘啊。但係你睇完佢之後咧，你其實都好享受嘅。即係佢講又係喂，佢自己講過，佢自己有講嘅，因為佢自己講咧，佢就係話佢細個嘅時候，因為生得好似女仔，咁所以被欺凌。咁嗰陣時咧就覺得似女仔唔好嘅。咁大個之後咧，佢發覺咧其實似女仔都非常之唔錯，因為可以帶俾到佢好多唔同嘅嘢咁樣咯。係啦，即係名氣又好啊，錢又好啊，流量又好啊，咁樣呢啲咯，係啊。咁佢冇辦法，佢天生就係一個真係好似女仔嘅男仔，所以佢扮起上嚟就好靚咯，就係會係啊。咁所以唔係個個偽娘都可以成功嘅，但係一定係一靚咯，靚咯，係啊，先係靚咯。正如頭先我睇你嗰個少君咁樣，我覺得佢都唔錯嘅，但係佢就係嗰隻普通嘢唔錯咯，就唔係。去到圓圓嗰隻真係覺得哇黐線咁靚女咁樣嗰隻咯，係啊。但係開埋濾鏡係 OK 嘅，我睇到。但係佢男裝嗰陣時係一個好普通嘅男仔嚟啫。男裝嗰陣時係一個好普通。係咪咧？佢應該佢係應該佢個真樣。我睇下先嚇，佢因為佢有陣時佢開埋佢係用，即係佢用男裝嚟做直播咁樣啊，係啊，咁可能嗰陣時都唔出奇嘅，都係有埋濾鏡嘅，所以你就覺得佢好咩咯？但我而家睇到我自己就諗，譬如我喺YouTube 度，即係雖然我喺 Google 度 search 啲片啦咁樣啦，咁我都覺得佢個樣係女仔樣嚟嘅，都係一個就係咁樣。很好，咁啊就係咁啦，今集就獵奇少少同埋啊。文化向睇多啲書，大家係啊，即係了解。如果想睇書就可以了解多啲，係啦，了解多啲唔同嘅人啦，都係。你講起書啊，其實我好乸中意睇咧，即係以前中國嗰啲鹹書啊，古代鹹書啊。呢個係咯，可以。甘草和尚啊，秀塔野史啊，聊齋睇過咩係咯？聊齋就唔算係咩，但係嗰甘草和尚秀塔野史，我話俾你知，哇誇張到爆炸，即係成個哇我頂黐線咁鹹濕咁入肉蒲團啊！啲嘢黐線，好誇張。係，所以我覺得有機會可以介紹一下呢啲書，有機會介紹下呢啲書。好啊，OK，好咁啊，咁我哋再見。係咯，Spotify 有啦，Spotify 有得聽啦。咁啊，仲有我哋有個 Telegram group 啦，係啊。係啊。好啊。喂，咁啊，都係嗰句啦 ，like、share、subscribe 啦，跟住又可以入去我哋 Telegram group 傾下偈啦。Spotify 都支持下啦，係啊。好，咁啊，好，拜拜。好，拜拜。